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endy。你哋係未試過金價升緊，個倉仲賺咗好多錢，個心就係咁叫唔好走住啊，唔好走住啊，仲有得升，仲有得升，仲可以升到上月球添。結果一個市唔好，一嘢跌翻落嚟，唔單止冇晒啲利潤，仲要倒蝕收場。呢個係咪貪心鬼上咗你哋身呢？又或者個價只係跌咗少少，明明都未到個止蝕位嘅，但係就已經嚇到心都嚟一嚟啦，跟住即刻斬倉走咗人去，點知轉個頭一嘢 V 型反彈，升到你唔信拍爛晒大髀呢。其實呢，貪婪同恐懼係每個交易員最大嘅心魔，佢哋會令你喺最高點買入，最低點賣出。想打贏佢哋，唯一嘅方法就係信自己嘅策略。唔好信感覺，落盤前識好只賺止蝕，當自己係一個冇感情嘅 AI， 夠鐘就收工，唔好俾情緒控制你嘅倉位，先可以喺呢個市場度行得更遠。關注我，學多做少。